佢個頭髮先得意，佢個頭髮啊！要翻去㗎。冇溝開緊啦，冇溝開緊，會啄人㗎。係啊，會啄人㗎。情期都咁上下，兩個狗。有棵粉紅色，唔知係咪櫻花。等嘢食嘅 BB 啊 BB 啊條尾哇咬住嚟食搶啊搶咗踩啊，哥哥！我踩未啊？哇，好味啊！媽，買到啊！睇到咯，唔怕㗎。返嚟美食街啦，玩完啦，再影下美食街啦。爆谷、薯條，全部都係28啊！佢有寫埋係幾時製造 ，OK 喎，今日製造係咪㗎？美食街又細啲嘅，清揚雞、烏鐘鵝，唔知烏定料，周身燒肉，吉祥孖寶唔知咩，唔知係個名鋪名定咩咧？有清遠雞咯，蝦嚟嘅。一鍋鮮湯，係咪仲有個清遠雞？咩豆炒豬肉，又係湯。一鍋鮮，應該清遠雞。水煮魚。咁耐冇清遠雞，豬腸粉，清遠雞，有點心嘅，有人玩電單車，健身房，我係見過有2個人用過啫，而家冇人。啲 lift 要送卡先上到房嗰啲樓層。